我真係睇到嗌咗出嚟咯，冇冷場，哇，好興奮喎！拳拳到肉。依家生前就喺度跳緊啦，係咁飆升嘅你嘅情緒，場場都係癲嘅，好緊張。哇！我仲未平復到啊！拍出嚟嘅力度啊，佢武打嘅設計啊，佢嘅一啲創意啊，原來可以咁樣拍噶咯。拳腳動作片可以咁刺激、咁極致嘅動作之間嘅呼吸位掌控得好好。有別於一般而家我哋睇開嘅動作片，佢好多群打嘅招式呢，好難拍嘅，嗰啲穿穿插插啊，跟住又再打過啊，動作真係我覺得係100分。入邊係有好多種唔同組合嘅打鬥嘅，真係可以講話係動作片嘅里程碑。我唔係睇緊一部電影啊，我睇緊部教科書。我自己就好中意啲好血腥嘅動作場面。今次嚟講咧就血肉模糊打到咁樣，嗰啲動作場面係真係拍到係你真係 feel 到痛啊！由另一種暴力咯，即係暴力美學咯，呢個有。因為入邊個鏡頭，我覺得比以前嘅剪接啊、節奏上或者配樂上都有唔同。唔係謝苗真係做得好好喎，無論擺個架啊，或者去打個招式咧，偏可能中國武術少少啦，係啊，但係佢做到佢自己個風格出嚟。謝苗同佢囡囡嘅嗰段情係演得好好，作為老豆咧，我已經係完全係入咗嗰個世界咯。好勁！佢個動作嘅靈敏度係超乎佢嘅身形嘅。佢又好靈活喎，佢又有個 power 喎。我比較深刻係姚明老師，佢除咗用腳之外，個動作設計係比好多新穎嘅動作未見過。喜歡動作片嘅觀眾一定唔會令你失望。中意睇暴力嗰啲啦，個個都有火嗰啲嚟睇啦。超精彩，真係超精彩，一定要睇。火遮眼，火遮眼6月12號，火遮眼6月12日戲院見。